曾活過我。今天我只想與你悄悄地過，一天一天，渺渺茫茫，簡簡單單，平常的快樂，只有你可以隨時都許可。從小也慣了遇到苦楚，也要去勇敢的撐過。遊行我常有你懂我，當我每次跌破雙手，誰人能全日安撫我？全賴我有你伴我走過。全賴我有你，是你懂我。喂，暴龍，你睇下我錯咩啦？哇，梁叔你啲咩英文嚟㗎嚇？文法錯晒嘅。識啊嘛。漏咗啲啊！有冇人有單樽啊？哇！哎呀，好大個嗰個噃，有冇啫？哇，好大隻啊！怕且就係傳説中嘅99支玫瑰啦嚇。但係睇落唔似有99支喎。你估個個好似你咁度縮咩？遠君啊，唔會係廢柴送俾你㗎嘛？係。我咧雖然對阿臉係一條心，但係出面咁多狂蜂浪蝶追我，我都冇辦法㗎。話怪罪自己，實在太吸引。呢個阿婆真係痴心。不過你幾時改名叫阿 Ken？喂，邊個 Ken 啊 ？Madam 啊！我頭先睇住佢㗎 ，Madam 要摘花抌垃圾桶，呢條垃圾婆走去執垃圾，當係自己嘅。唔係咁超啊可能阿遠君啊想廢物利用咧嚇。啱啊，咪就係廢物利用廢物嘅廢物咯。好笑啊！依家嚇，係啊，好笑。我睇你見到自己俾人打回頭嗰棟 report，你仲笑唔笑得出啊？我睇你今次點死？係啊，今日我同梁叔咧本身都係放假啦，但係呢邊俾阿林 call 我翻嚟改 report 啊。仲有啊，佢揾啲紅筆啊圈住啊，呢個錯字，呢度又話文法唔啱，唔知講緊乜。啊係啊，你個手機抄爆電未？咩事？唉，唔抄爆電啊！點樣用 Google Translate 啊？咁搞法啊！我真係擔心咧，Google Translate 會投訴我哋，搞冧佢個網咯。啊，咪住先，其實有冇可以話俾我聽，究竟阿 Madam 發咩癲啊？我睇到晒啦，學人玩孤獨的美食家啊！阿嫂，衰仔，邊個教你把口咁衰？阿媽，衰仔，阿媽，各位手足，呢個估計 Madam 近排嘅心情指數都冇回升，大家醒定。咁做嘢啊，做嘢。Yes, madam。喂，自己衰啊個！叫你啊！唔係叫你咩？ madam 叫你見佢喎。唔係啩？呢頭講完，嗰頭叫我掃把。你實在太聰明啦！咁快估到 madam 叫你把場見佢。我哋 Madam。尋晚你翻上樓之後，志聰咩反應？講咗啲咩嘢？尋晚咧就咩啊？一對哥頓千5代限量版啊，想算數啊？慳啲啦！三妹，幫你老公捽下啦。哦，邊度痛啊？嗯，個肚啊！梗係唔係啦，背脊啊！我咁大個仔啊，都未試過俾人唔知點樣一掹一踢成份人，哇！好痛啊！打橫離空劈拍打落地，嗰一下我就覺得自己啲內臟冚包散晒㗎啦！喂，其實奶奶佢咧都話唔准提呢個女人落咗奶咩？奶奶咁又有咩謂咧？得啦得啦得。喂，其實呢個唔准提咧，究竟對你做過啲乜嘢，搞到你嬲到連結婚都唔單身咁絕啫？唔好提咧，就不嬲都叻過我㗎啦。即係佢家姐。佢雖然係資優生，但係我都係進步生嚟㗎嘛。一次咁大把。呢個唔准提。細個就淨係卸晒唔好提㗎啦，將所有心機啊、時間啊、資源啊冚唪唥擺晒落去佢度嘅。即係你要食佢食剩嘅餸尾，同埋着佢着過嘅衫啊！咁啊冇。喂，但係
物質上面嘅損失都唔夠心靈上面嗰啲創傷咁慘咯。佢打你、鬧你同埋虐待你啊！打阿子啊！佢有一次攞張摺凳啊，摺凳車你，仲衰過車。佢一張摺凳喺我面前，爆一聲擺喺度，砰一聲自己坐我面前，仲要我喺佢面前坐無影凳啊！我自細咧就已經有一個願望嘅，就係將我所有嘅零用錢我唔用，儲起晒佢，跟住就去驗血，睇下我係唔係佢親生嘅。咁你驗咗未咧？真係好奇怪嘅話，你知每次我一儲夠錢嘅時候咧，都唔知點解就有新波鞋出嘅咯。不過咧後尾啊，連阿唔好提啊都頂唔順呢隻唔準提啊，咪同佢反面咯，走咗去咯。跟住呢個唔準提啊，知驚啊，冇咗個女啦嘛，係嘛？就驚啊，就諗住咧嚟埋嚟氹翻我呢個仔，邊有咁便宜㗎？你而家當我係後備咧，我梗係唔騷佢啦。我叻仔啊，我18歲咧我就即刻搬開住，費事睬佢。但係你哋話咗兩母子啊，之後咁多年都冇見過咩？又唔係冇嘅，咁啊最初過時過節咪見下咯。咁但係你見親都嘈交啊嘛，無謂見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咧，你兩仔拉嘅嘢咧，我就其實唔方便過問。只不過我哋阿媽總經事應該單聲啊嘛，俾有個心理準備，咁啊今日唔會搞出咁壇嘢咯。其實係巴打你自己攞啫，以為 Madam 係 Mrs. Robinson。No， 係佢以為自己係德士丁荷夫曼呢度先正啊嘛。你食飯嗰時問巴打飲老牛湯咧，佢面都青晒啊！喂，點知啊？你記唔記得佢一頭先我同你講話嗰條菜，哇，又老又多渣，你都食啊？佢即刻都唔知啦。跟住阿老婆你話攞個驅風油俾佢嗰度，佢成個人都硬咗碌，跟住就暈鬼埋啊！其實唔準提之前唔係同你守埋同一個環頭噶嘛，我都估唔到原來佢咁高級你咁低，調都會遇到啦。其實唔準提應該知道巴打同你嘅關係，所以就借巴打搭路咧就氹翻你。可能唔好提都係咁啊！佢哋啊想啊，呢兩個女人啊，我發過誓同佢哋劃清界線㗎啦。呢對咁樣嘅咩15代哥頓特別版啊，你聽日同我攞翻俾佢，同佢講啊，想和好如初啊，冇咁易啊，呢世都唔使旨意啊。呢對鞋我呢世都唔會要啊！咁對哥頓咧？哦，佢今朝又改變主意咯喎，佢話諗下都係你欠佢嘅，所以對鞋係應份收嘅喎。俾你嘅。大信封咩？同你要炒我啊？點解啊？我根本唔知你同阿聰嘅關係，我又冇叫佢做菜，有冇話過你肥膩？我更加唔知阿聰。睇下先講啦。辭職信咪就炒我？炒你係解僱信，唔係辭職信。係喎，呢封徽總廉阿廉封辭職信。呢幾日我好仔細睇嗰本行為簿，我覺得佢係一個好警察。我唔想見到浪費人才，所以 hold 住封信，同埋想你去勸佢收翻呢封信。你記唔記得？乜你以為我因為尋晚件事心情唔好，所以早 call 晒你翻嚟改 report， 仲炒埋你魷魚啊？乜你覺得 Madam 係咁公私不分嘅人咩 ？No Madam。No 就得啦，我向你保證，無論我同子聰嘅關係搞成點，都唔會影響我對你嘅睇法。Yes Madam。繼續努力，練好啲槍。我啲槍好好下噶嘞喎。
正。嗱。 呢條友啊，日日坐喺度都唔知做乜，又唔係釣魚，又唔係夾女，都唔知係咪想自殺啊？唔係話好出奇咩？頂啊！嚟嚟，去！你想點啊？成咁樣啊？頭都唔張。冇，喺度諗緊舐屎炮單嘢啫。單 case 冇事啊，冇咩惡過。 仲攞晒彩添。我翻到警署寫 report 嗰陣，一路寫，一路諗翻你當時嘅情景。我真係覺得好有滿足感啊！嗰下成個人就好似插滿電咁，又好似呢個世界冇咩我係做唔到噶。我知你都係噶。嗰份 report 我鬥咗半粒鐘就鬥完，你話咧 Yes ，Madam 真係讚我係一個好警察。Madam 讚我係一個好警察啦咁耶得，即係決定留低啊！但係我應該點同阿 Jo 交代？即係咁，封信咧 send 咗出去，都可以打翻轉頭嘅。對於我嚟講，呢啲叫天意。天意，即係個天話俾你知，無論咩人、警隊定係全香港九龍新界嘅市民，仲有我一樣咁需要你維護法紀，係我嘅天職。唔知點解突然之間好掛住你啊！但只弊我好需要你個妹咧。呢度景觀最好，環境優美，最適合新婚夫婦住。不過費太話佢喺淺水灣區都仲有幾個物業，如果費生你唔喜歡嘅，我哋可以睇過其他地方，定係山頂啊？
咁即係買定唔買？買啦買啦買啦！請兩位隨便睇下。唔該。邊隻靚啲啊？不如我哋再睇多幾間先啊。哦，咁我哋再睇下先啦，唔該。唔該晒。Come back to me。咩事啊？冇。哇，二妹，你今日開倉啊？哇，你幫未來仔夫放血啊？唔會啊，妹。你都知我唔中意 shopping 噶啦，平時喺鋪頭啊，仲企唔夠咩？呢啲咧全部都係結婚啲濕清嘢嚟嘅啫。假嘅，睇樓啊、睇車啊、買鑽石戒指嗰啲，你唔中意 shop。不過今日咧真係好好收穫嘅。嗱，首先咧我就同阿廉去淺水灣度睇樓，之後咧就去咗車行度睇車喎。哇，架轎車啊，後面坐得不知幾舒服啊！之後咧我哋再去咗錶行度睇錶，我揀咗幾款皮帶錶，襯西裝好靚㗎。雖然咧今日行到好攰，但係呢日真係好開心喎。我又唔信阿廉開心啊！佢娶到我，點會唔開心咧？阿廉咁中意當差，我又唔想咁快放得低啊！又係講翻嗰單嘢。我咧就唔抵得阿廉做咩都顧住你，但係你咧就一啲都唔體諒佢喎。嗱，日之後你好啦喎，我知你唔抵得我搶咗你好拍檔啊嘛，但係我一個女人仔同你3萬幾個警察爭仔，我都贏喎，你係咪寫個服字俾我先？我真係寫個服字俾你啊！你今日買嗰啲嘢啊，可以全部整蠱佢咁樣嘅喎，淺水灣喎，收割捉賊出到嚟啲賊匪走晒啦，仲有淺水灣咁潮濕，支槍唔生鏽架啦，轎車仲廢，轎車點劈車點捉賊啊？仲有皮帶錶喎，我哋周不時撲嚟撲去身水身汗，條皮帶啊唔勾醜勾爛啦，梗係鋼帶錶先係我哋 style 噶嘛。阿廉遲咗啫，佢就嚟都唔係警察啦。個重點就係個男人一啲都唔開心，你竟然話佢開心喎？你究竟係後知後覺啊，定唔知唔覺咧？你究竟又知幾多嘢咧？你今日又同我哋喺埋一齊咩？總之今日係我親眼見到佢笑得不知幾開心。哼，仲衰，條仔怕你唔開心，所以喺度扮開心。但係你咧，你係自己開心就覺得條仔應該跟埋你一齊開心噶啦喎。好啦，唔爭再講埋啊，Madam啊，話廉啊，係一個好警察，叫我幫手留佢啊。阿廉聽到嘅時候真係不知幾開心啊！依望見唔見到？你見唔到喎，但係我咧就全部都見到。我知我應該要點做啦。哇！一收工就上嚟煮飯仔咁勤力啊！做咩啊？驚我婚前恐懼褪軚？我見你琴日咁乖，着觀音兵陪我行街，我諗住獎勵你咯。觀音兵？你又揞到我啦 ？Sorry， 我話就咗頭咗勢，我做埋今個月都唔撈啦，以後都唔會俾佢再咗頭咗勢。我唔得，入房先。條仔怕你唔開心，所以喺度扮開心。你係自己開心就覺得條仔應該跟埋你一齊開心噶啦喎。阿廉啊，嚇？做咩啊？我諗緊咧，不如唔好住淺水灣啦，好似出入唔係咁方便啊！梗係啦，而且潮濕呢支槍，你啲手袋同高踭鞋都好易發毛㗎。仲有架轎車啊，諗法都係麻麻。以後換個架？好啊，咁不如換架越野車咯。但係越野車又唔襯我之前隻錶帶喎，你一係揀翻你中意隻鋼帶錶啊！老婆，你真係好，我冇娶錯你。
結婚之後咧，我就會每朝早整早餐俾你，我仲會煲咖啡。夜晚咧，除咗應酬之外，我晚晚都會翻嚟煮飯。如果你中意嘅咧，我晏晝都可以蒸愛心飯盒俾你帶嘅。哦，食嘢，Jo啊，其實我有啲嘢。食飯牛扒，好好味嘅。Jo啊，係喎，我哋燭光晚餐嚟噶嘛，點可以冇音樂咧？我哋開。Jo啊，我有嘢想同你講啊。Jo，阿廉啊，今晚咧，我淨係想你靜靜咁樣望住我，我就靜靜咁樣望住你。但係我考慮過㗎啦。我真係想食甜品啊嘛，好好，我去攞。做翻警察啦，咁咪講到啦，幾難開口啊！費仲要你俾啲勇氣啦，好冇啊？主人，你甜品到啦。自動波，帶俾你解悶㗎。仲有呢啲，你知嘛？從來都冇人好似你對我咁好噶。你又救過我啦，又整嘢過我食啦，仲帶咁多嘢嚟探我。你真係直情就係我身體同埋心靈上嘅白衣天使，我真係無語。咁啦，嚟，你收咗我呢隻錶，嚟。唔得，我唔可以收你咁貴重嘅嘢㗎。為咩？總之睇清楚，呢隻係咩？呢隻係 Relax 嚟嘅啫。嗱，有6個火柴頭，唔係5個火柴頭嗰隻 ，OK 嘅。咁都得嘅，但係我都唔係賣火柴的女孩，要咁多火柴做乜喎？嗱，我同你講過，我係一個好人嚟嘅，我唔會老點你㗎，你睇下，你隻錶好堅㗎，個殼可以換㗎，可以換啲卡鬧部啲嘅，係咪好勁先？自動波啊，其實你有冇諗過做翻正行㗎？你年紀都唔細㗎啦，應該正正經經揾翻份工，腳踏實地咁做人啦。講嘢咩？我呢聽人一路想請得㗎。會，只要你真心改過就一定會㗎啦。其實我學校馬爾代夫人紀念幼稚園，你一定聽過㗎。哦，都算得上係名校。我哋而家請緊校工啊！校工，我開咗校工。你咪嫌你啲幼稚園學生幼稚得滯，要揾嗰啲古惑仔去教精佢哋係嘛？唔係啊，我係主任，校長叫我請人，我可以全權話事㗎。我諗你真係唔係好知我嘅 history 嘅。嗱，我話你聽，72行正行嗰啲咧，我係完全未做過。72行以外嗰啲咧，嗱，譬如帶下女啊，賣下水貨啊，賣下假錶啊，拍下戲啊嗰啲。你拍過戲？少嗰隻。微電影？唔係啊，齋動作嗰啲啊。宇宙最強？男同埋女嗰啲啊。臥虎藏龍？喂，你唔係咁順係嘛？3級啊鹹嗰啲啊，剝衫剝褲做嘢嗰啲啊。其實我都有諗過，不過冇諗過你可以做到男主角啊嘛。你男主角啫，喂大佬我打燈㗎咋？係啊，大佬啊，總之咧，我咧就同嗰啲咩幼稚園咧就扯唔上任何關係，你唔好再搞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喂啊，你唔好睇小幼稚園啊！幼稚園係每一個人接觸社會嘅第一個地方，所有最原始嘅性格都喺嗰度呈現㗎。哎呀！你唔係話你自己係好人嚟嘅咩？而且我都覺得你係。OK，諗，OK。唉，好唔好食啊？嚟，醒你一塊啊！一齊食咯！1、2。哎呀，B 啊！
唔好食啦，媽咪攞啲練習俾你做啊，快啲翻入房做啦，好嗎？乖仔啦。呢位太你唔係啊嘛？你睇佢個款2歲都唔夠，你俾咩佢做？咩傳波練習，咩數學100分？喂，大佬你唔係啊嘛？媽媽，呢位病人啊，你一定係冇小朋友噶啦！你知唔知而家考幼稚園幾難考啊？尤其是嗰間馬爾代夫人啊，嗰間咁嘅名校啊，6000幾人爭100個位㗎咋？誒，間馬咩就好勁咩？我識人喺入邊教添嘛，咁咪有按格教嘅。你真係識人喺入邊教啊？咪我咁你有冇辦法咧攞到今年考入學試嘅試題啊？我多錢獻出㗎。早晨，早晨。黎主任 ，Good morning。你幾時出院㗎？你唔嗌我嚟接你？哎呀，本來咧醫生都叫我唞多2日嘅，只不過我尋晚咧就攝高床板諗咗成晚。你覺得非常正確，我係一個好人嚟㗎嘛，咁我應該撈翻正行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決定嚟你呢度撈一份幼稚嘅校工。係幼稚園嘅校工啊！幼稚園校工係，總之我哋以後咧就同心合力，作育蠢材，作育英才，英才。咁我代表馬爾代夫人紀念幼稚園歡迎你。歡迎我入嚟啦！好啊！掂啊！有埋單。喺後邊2位呢邊啦。仲未到我哋啊，哥仔。就啊，等啦。仲等唔等好啊？我真係好肚餓啊！掂啊！係2位到你哋。喂，唔該晒。你哋先啦。唔該晒你啊，哥哥仔。你真係好人嘅啫，睇你生得咁靚仔啊！小心樓梯啊！小心。咁靚嘅又養第3閪噶啦喎！喂，靚女都話又唔係靚女，咪咁啦 ，gentleman 啲好唔好？喂，唔係啊爸，衰女包除晒心影相俾你，唔怪之唔使食啦，睇都飽啦。都唔算得係啲咩啫，除晒啲衫落嚟都唔算係乜嘢。唔怪得知你咁耐都唔肯開口同細佬包講理想當翻差啦。嗰晚佢話佢知道應該要點做，我諗住佢諗通咗，俾條生路你行。喂，你咪睇唔出佢做緊啲乜嘢啊嘛？睇得出都係咁話啦。咁唔通開心完先同人講？話想反口，想褪軚，想唔認數咩？咁好冇 gentleman 風度噶嘛！我真係做唔出啦。咁你下次開心之前講得唔得啊？咁就更加冇可能，更加 gentleman 我都做唔出。喂，做咩啊你話？冇錯，作為一個大人，我唔會俾啲咁嘅相流傳出去。我想你腦筋清醒啲。呢張唔係豔照啊！冇錯，呢張都唔係好豔啫。哇！呢張仲快，呢張我最中意。喂！零舍誇張，你實在冇俾我嚼人啊！喂，前面有人掟鏹水啊！快啲走啊！做乜唔掟前掟嘅？咩樓？乜你喺度嘅？咁啱我逢星期3嚟呢度做針灸。如果支鏹水咪俾部冷機晾一晾，我都賴嘢。咩樓啊？咩可以幫手？我已經 call 咗白車同支援，我哋3個手喺呢度，唔好俾啲人入嚟。等支援嚟到再做嘢。唔該晒，你安撫啲傷者先。Yes，咩樓？大家唔該。偷啲啊！水啊！要咩啦？翻去。唔使驚啊，擦損咗少少咋，哥哥幫你連塊膠布冇事㗎啦。危險！睇下啲，唔多要見得做嘢，大家快啲，偷啲，快啲！咩樓？呢條友好有可疑。
我會 handle。好，你點會喺度咧？頭先人掟強水落街，傷咗好多人，你冇事啊嘛？估唔到你仲咁關心我。我當然關心你啦，呢度好危險啊！你會走嘅，嚟嗰邊。好，我走，我走。起來，喺度，你冇用啊！喺度，放低玻璃樽，喐邊個死邊個啊！你退後。俾啦。退後。阿坡係我好朋友，佢唔會傷害我嘅。冇錯，我係好愛你，但係你唔愛我，點解我仲要愛你啊？好，你誤會晒啦。我冇誤會，你連我送俾你啲花，你都唔肯收，你都抌咗佢。點解你要咁殘忍對我？點解啊？如果你真係咁憎我嘅，你傷害我一個咪夠咯，冇必要傷害其他人啦。其實我哋識咗咁多年，都有過唔少開心嘅日子，你記唔記得啊？係咁咯，係嘛？唔係咁再跟做。做啊！人嘅差館俾你㗎，隻粉紅色咁鹹，個女人啊都唔幫自己得去邊啊！邪牌愛差人啊嘛，正唔正經唔緊要㗎，最緊係靚女啊，係嘛？係㗎，係好靚女㗎。好靚啊！不過得5歲。誒，近水蛋嗰日，佢多謝我幫我掂咗塊膠布。哦。哎呀，阿廉啊，你今朝咧俾張紙戒親隻手指，你話如果依家有塊膠布黐下，幾好咧？哇，個傷口咁大，我諗你去揾舊傷處理好啲。唉，咁啊何必咧，遠君？廢柴做埋呢個月咧就走噶啦，去幫你黐得第一塊，我唔可以幫你黐第二塊嘅，你大個女噶啦，學下自己黐啦。其實我真係好唔捨得走。咁你唔好娶嗰個妹咪得咯。要娶你咩啊？至起碼我會逼自己老公自己咁殘雞啦。話唔係，我哋仲可以夫妻檔。觀塘警署打錯。企起身啦，冇人扶你㗎。點解份 report 會留喺最重要嗰部分啊？邊 part 最重要咧？就你不服從上司命令嗰 part 啊！咩都講到明㗎啦，話佢會 handle 個疑犯，咁你仲去喐佢？咩就係知道嗰條友識功夫，現場咁多人唔適宜行動，所以先至放咗嗰條友，然之後再暗中揾人跟佢。啊點知咧你呢條友咧就死衝動，搞到嗰條友發爛渣。咁我都唔知佢識詠春㗎嘛。所以你咪要聽個 Madam 嘅命令咯。我呢個上司命令你唔聽，而家連上司嘅上司嘅上司命令你都唔聽，你係咪想唔撈啊 ？Madam， 你係咪揾嘢啊 ？Madam， 阿 Madam 啊，我啱啱咧就聽到火水，咁你而家知錯未？知啦 ，Madam。好啊，咁而家 Madam 我罰你，即刻攞車車入沙嶺。Madam 啊，你係咪想入 PDU 啊？我入去我識路啊，不如我車你啊。你有做錯嘢咩？應該冇啊。咁我做咩罰你啊？係喎。停車停等。Yes, Madam。外面有路牌咩 ？No, Madam。其實我應該講 sorry, Madam。嗰日冇聽你 order，出手截高個阿婆，搞到爭啲收唔到貨。你判斷對佢有懷疑，唔肯放佢走呢點我係明白。咩就明白就好咯。唉，不愧為我偶像，手槍又辣，有明白事理，
簡直係智慧與美貌並重。啊，不過我見真心㗎，我唔係擦鞋㗎。咁你講嘅全部都係事實，無端端我點會以為你係擦鞋啊？係我啊。全面轉右啊 Yes, madam。唉，遠啊遠咗啲，差唔多到邊境咁滯。不過空氣咧真係好過市區好多。啊 ，madam， 你慢慢啦，我喺度等你。跟我過嚟啊！嚇？係 Beauty， 好耐冇見喎。阿 Sir， 唔好喺世嘅面前開埋啲咁嘅玩笑啦。Beauty and the Beast， 呢個傳説成個科時都知啦。你咪未聽過啊？當然聽過。大 Sir 係沙嶺 PD 嘅話事人，呢個係觀塘 CID 伙計火水。溫 Sir， 你就係火水嚇，你哋想去邊行下先啊？得啦，你驚我唔識路咩？啊，咁我都唔同你客嘅啦 ，Beauty 啊，請自便。Goodbye Sir。嗯。以前我喺呢度都做過同樣嘅嘢。哦。呢個公園係要嚟紀念所有殉職嘅警犬，可以話係警犬嘅後援。哦。咁 Madam， 你以前嘅拍檔 Beast 係咪都係葬喺度咧？呢個公園起咗冇幾耐，而且 Beast 過身嘅時候已經退咗休，所以冇葬喺度。以前 Beast 就係住喺呢一度。哦。Bonnie 就係住喺呢一度。邊位 Bonnie？ Bonnie 就係上次俾強水灼傷嗰隻警犬，所以話佢傷得幾嚴重。Bonnie 都係警隊一份子，佢同你同一單 case， 總算係並肩作戰過。佢今次表現英勇，不惜捨命救人，你點可以連佢嘅名都唔知啊？你又知佢想捨命救人？你有問過佢咩？佢只不過係忠心，聽命令做嘢，其他嘅嘢只係你一廂情願嘅想法。唔該，你唔好夾硬放喺隻狗身上。喂，你又喺度獸醫啊？你又想提 Beast？ 點解唔提得啊？佢死得咁慘 ，Beast 死得一啲都唔慘，佢係為工作而犧牲，係光榮犧牲。Beast 當年已經年紀好大，已經退咗休，好應該安享晚年。但你係都要逼佢執行任務，點解你係都要將啲人同事推到最盡？你自己想做 Super Woman 冇問題，但你冇權逼阿 Beast 做 Super Dog。我當時係衡量過，覺得 Beast 狀態係 OK， 係有能力去做我叫佢做嘅嘢，先叫佢去做。咁點解最後人就救唔到 ？Beast 淨係白白犧牲？總唔會每一個行動都成功，亦唔可能因為怕失敗而咩都唔做。你係 CSP， 我冇資格喺呢一方面去 challenge 你，但係作為一個獸醫，我會話你根本由一開始就冇資格去領養 Beast。你都幾好笑嘅喎！阿聰同我講，你同 Madam 10年前就反咗大面，原來為死一隻狗啊！我仲以為咩咁大件事，你都狗屎都幾交關嘅喎，為隻狗嬲自己阿媽10年，你試下走出去問下人啦！我寫包單，冇人會話你啱嘅。我唔知你新養一隻狗添，好戶主有幾忠心 ，Good boy。你今日話我係狗嘅八婆。Doctor Ma，啲狗吠得咁緊要，冇事啊嘛？冇事。你哋留喺度會影響狗嘅情緒，麻煩你哋即刻走。依家細路係咁噶啦 ，Madam 你唔好激氣啊！而家細路咧完全明白我哋做家長嘅苦心嘅。你明？哦，咁 Madam 你一個女人湊大一對仔女，我一個麻甩佬湊大3個妹，學似啲粵語殘篇話齋，面乾碎濕，含辛茹苦噶嘛。我聽阿聰講咧，你擺晒所有心機去栽培個女，
我咪一樣嘔心嘔血捉佢3個妹。係。咁你3個妹有冇考入長春藤名校啊？長青區名校都算有嘅。咁辛苦晒。雖然我嘅付出咧同 Madam 你相比就差天共地，但係總之我就明白 Madam 你苦心啦。你明白最好啦。你即刻翻去打字申請調嚟 PDU。嚇 ？PDU 等人用，我已經同大 Sir 溝通過，只要你過到下個禮拜嘅 selection， 我即刻批你入嚟受訓。Madam 你部署好晒啦？梗係，唔係叫你入嚟做咩啊？真係遊花園啊？呢個真係唔空氣清新，頂。写信告诉我今天海是什么颜色，夜夜陪着你的海，心情又如何？灰色是不想说，蓝色是犹豫，而漂泊的你，狂浪的心停在哪里？写信告诉我，今夜